大家好，歡迎又翻到嚟呢個 podcast 茶餘飯後，我哋一齊嚟傾下偈。今日呢，我哋會講兩個 topic 嘅。第一個呢，就係我會分享少少我道聽途說聽翻嚟有關2026年嘅一啲人嘅先知性嘅話語啦，一啲人嘅睇法啦，等等啦。咁啊，一陣間 share 下啦。第二 part 呢，我會分享下上帝係邊一個，同埋我哋係邊一個。有關呢個 topic 咧，就我會連續幾個星期都會做呢一個系列嘅，係啦。咁但係咧，我哋今日進入個 topic 之前咧，咁啊又講下啲無聊嘢先啦。就聖誕節啦，即將係進入呢個聖誕節啦。咁咧即係講個大家都好多人都知道嘅嗰啲叫咩啊？小知識就係耶穌就其實唔係呢一個嘅12月25號呢一個冬天嘅時間出世嘅，係啦，諗都諗到嘅，因為即係你要個孕婦喺呢一個寒冬咁啊冇暖氣，然後喺馬槽咁樣跟住出世咧，就出產咧出生咧就有啲難嘅，係啦。咁啊通常點解會定傳統話點解會定咗12月25號？其實係某一個即係另一個神，希臘信奉嘅另一個神嘅兒子，其實佢係呢一日，咁所以 kind of 佢 take 咗嗰個你即係佢係神個仔，咁呢個係神個仔，咁我就當今日啦咁樣，即係有個咁樣嘅退換咯，即係都係攞呢一日，不過轉咗個神個名咁樣啦。咁但係即係當然啦，我哋celebrate 係 celebrate 個 meaning 啦，係講緊你 celebrate 耶穌降世喎咁樣啦，就係想講救恩嚟到啦咁樣，係一個紀念性嘅日子啫咁樣。咁不過都事實都要尊重翻啦。咁即係例如我慶祝生日都即係例如我係2月生日嘅，咁我慶祝我7月慶祝生日，咁其實都可以嘅，冇問題嘅，都係講緊慶祝。即係一個 celebration 啫，都係講緊，咁又無傷大雅，但係始終都要知道自己實際係邊一日出世咯。咁所以如果話耶穌係聖人喎，咁其實都通常傳統我哋都會話佢其實應該係住棚節出世嘅咁樣。咁所以好多人都話即係3大節期呢一個住棚節、七七節同埋呢一個逾越節就即係各自都同耶穌會有啲關係喎咁樣。咁所以有啲人就話住棚節就耶穌出世啦，呢個逾越節就係即係獻上做羔羊啦。咁有啲人就話咁有冇可能係七七節嘅時候又即係嚟緊有啲咩特別嘅嘢咧？亦都有啲人話即係3個節期就分別係針對即係三位一體嘅唔同 part 啦。咁住棚節就係耶穌降生啦，跟住逾越節就係上帝帶即係父神帶以色列人出埃及啦。然後呢一個嘅五旬節咧，其實即係我哋而家嘅聖靈降臨日，即係同一日。五旬節嗰日其實發生咗好多事嘅咁樣，咁就係聖靈降臨日就係好明顯係聖靈嚟啦咁樣。咁所以其實好多 mystery 嘅圍繞住呢一啲節期啊，即係一啲好你會睇到上帝係好明顯。佢特登有啲安排嘅，特登喺呢一個日子係有啲事發生，即係唔係 random 揀一個日子啊，慶祝咗個 meaning 就算啊咁樣，係嗰個日期啊，嗰個節期本身都係有啲 meaning 嘅咯。咁不過呢個有機會我哋再分享啦。咁都係想慶祝大家祝大家呢一個嘅聖誕快樂啦。雖然我本人就唔係好慶祝聖誕節，係不過我就近來就去咗香港呢一個嘅中環嘅 Christmas Market， 係真係幾有氣氛，幾好，同埋有播呢一個我最中意嘅What I Want for Christmas is You， 就係呢一個解凍姐嘅必聽嘅聖誕歌，所以我好開心，同朋友去睇咗。係啊，咁唔知有冇朋友都你哋會去唔同地方慶祝聖誕節啦？即係我諗而家好多人都會去外國探親啊，即係嚟英國啊、歐洲啊，
加拿大啊嗰邊應該啲 Christmas market 應該係比較復興一啲、大型一啲、開心一啲，即係我都好希望有一年可以去下歐洲，或者北美嗰啲嘅 Christmas market。不過啲人話其實德國嘅係最原始，定係最好玩咯，即係最多嘢睇，最 original、最 authentic 咯咁咯。不過滿足咗噶啦，我去香港嘅 Christmas market 已經好開心。咁咧，關於呢一個聖誕節咧，仲有一個少少嘅事情要分享下咧，就係我哋年年12月都慶祝聖誕節噶嘛。咁其實咧，猶太人咧有一個被 claim 為猶太人的聖誕節嘅節日啦。咁應該好多人都知嘅就係光明節啦。咁光明節其實同聖誕節有冇關係咧？係完全冇關係嘅，因為光明節發生即係慶祝光明節係發生咗啲事咁樣。咁嗰件事咧就係當時嘅以色列人啦，就起義咁啊，即係去做啲你當好似而家咁啊，我哋要爭取翻一啲嘢咁樣。即係當然佢哋爭取嘅就係要挽回個聖殿啊咁樣，因為佢哋個聖殿俾外邦人即係俾外族入侵，咁做咗好多好侮辱性嘅嘢咁樣，例如喺佢哋個廟度食豬肉咁樣，然後有好多政治啊宗教上嘅壓迫咁樣，咁所以其實係一個信仰嘅起義啦，同埋都係現實世界嘅有個對佢哋嘅民族嚟講都係一個好重要嘅起義啦咁樣。咁咧嗰次之後，即係嗰陣時就發生咗個神蹟咁樣啦，咁然後所以就新咗一個節日叫做光明節啦，或者咧聖經新約嘅話咧有譯做修殿節嘅，因為佢哋就係講重修嗰個聖殿啊，從外邦人即係嚟搞禍咗個聖殿之中咧，我哋去修復佢，攞翻佢，復興翻佢，咁就要叫修殿節啦。咁耶穌係有慶祝個修殿節嘅，所以如果新約如果睇和合本嘅朋友應該係冇見過光明節呢個字嘅，咁但係你係會見到耶穌修殿節嘅時候喺所羅門嘅廊下行走。如果冇記錯係一定係住棚節咧。總之有講耶穌有慶祝修殿節啦。咁其實對以色列人嚟講都係一個好重要嘅節日啦，咁樣嘅係啦。咁一個小知識啦。如果今年冇機會慶祝，因為啱啱琴日就已經過咗啦，就連續8日嘅光明節啦，咁就冇咗咯。咁我哋都隨住光明節嘅完結咧，都進入嚟5786年咧，猶太曆嘅5786年嘅第4個月噶啦。今個月係提別月，咁喺呢個月咧，我哋就會跨埋西曆嘅年啦，咁就進入2026啦。順帶一提咧，舊年嘅提別月1號咧係拍齊呢一個嘅25年一齊進入嘅，咁所以即係舊年都有好多關於呢樣嘢，好多人話係咪同審判有關啊，同預備個審判有關啊等等嘅説法啦。咁但係嗰個就要認識咗月份啦、猶太曆啦、猶太曆同西曆嘅關係啦，佢每一年佢個意思係即係有乜嘢意思喺背後啦等等，先至會多啲明白。咁我就唔太討論，因為如果唔係即係我淨係講咁樣，好似即係就變咗冇一個知識就要聽嘅話，你好似變咗聽塔羅牌咁樣咯。係啊，所以有機會攞一集詳細啲講猶太曆同西曆節期點解咁重要，再到時再分享啦咁樣。咁我之前有個 podcast 都講過節期，即係點解節期係重要嘅？點解循環即係時間嘅循環？點解我哋年年都要 celebrate 一啲啊？點解住棚節就又要 celebrate 啊？點解贖罪仲要 celebrate 啊？其實我有略提及，但我就冇好詳細講每一個節日佢嗰個屬靈嘅意義同埋點解佢咁重要咯。咁咪有機會再講啦。係啦，咁所以就2026年好快就到啦，我哋仲有唔夠10日7、8係唔夠10日，我哋就進入啦咁樣。咁我可以講下咧，我就即係道聽途說啦，特別係美國嗰邊，其實即係佢哋嘅所謂先知性嘅事工 prophetic 嘅人咧，就發展得好比較成熟嘅，相對於華人嘅圈子嚟講，或者佢哋會喺個 social media 度分享咯，佢哋會進入到平台地去講嘅，咁所以我就有機會去聽下嗰個代禱者呢個或者先知咁聽下。咁當然啦，有啲人話喂美國好多假先知啊，好多黐線佬啊咁樣，咁係嘅，即係我只可以話麥子同稗子係一齊長㗎咯。咁又係佢至少有咯，
咁當然我有篩選過，就即係有啲我覺得佢好似唔係太黐線喎，咁樣又話唔係太所謂偏離啦。咁我就即係所以都係分享啫，係啦，我又唔係教會嘅牧師，我又唔係話喂你一定要聽咁樣，純粹就係 share 下，咁上帝都會喺我哋裏面説話咯，咁樣。係啊，所以咧可以聽下我即係分享下，我覺得有一兩個 point 我係聽到重複地幾個人都講，即係當然我唔開名啦，係講26，同埋有啲人都講係3年啊。我已經聽過唔止一次有人提及未來嗰3年係特別留意嘅，係啦。咁留意乜嘢咧？咁樣咁啊，有人就即係prophesy 啫，或者佢係咧，其實係 prophesy 啫，就話未來3年會有好多轉變啦。咁呢個好似廢話，年年都有轉變啦。咁但係佢講緊嘅轉變係一啲關鍵嘅轉變啦，同埋當然佢講得 prophetic word 就一定同教會都會有關係啦。咁同教會有關係，我唔係淨係講緊個 institution 啊，即係唔係淨係講緊嗰個架構教會架構，而係講緊信徒嘅生命啊。咁樣啦，除非你話你其實我唔信耶穌嘅，咁可能就其實都唔係，其實都關事，因為佢講教會即將會面臨，我講教會先啦，教會其實應該咁講，教會同成個世界咧都會面臨好多嘅震盪嘅。咁例如係我聽唔止一個人講係天災嘅都係。咁呢個好似廢話啦，年年都有天災，但係佢講緊嘅係一啲好大型嘅天災咯，即係就算我哋已經好適應啦，即係我哋10號風球而家都已經可能都有 thing 啦咁樣，但係講全球嚟講，例如係大地震啊，例如係大海嘯啊，例如係火山爆發啦，火山爆發就唔係成日都見啦，等類我都有聽過。咁其實都係值得 alert 嘅喎，即係除咗係因為我去唔去到旅行嘅 perspective 之外，其實都值得去代禱咯。係啊，因為佢講呢個係一個震盪啊。咁震盪係為咩咧？震盪有啲似，如果用我哋代第二個字落去講咧，就你可以話係管教啦，可以話係審判啦，可以話係。有一個字我覺得最貼切嘅，頭先嗰兩個字都唔係最貼切，最貼切係搖醒咯，搖醒大家，即係嗌朝頭早嗌醒你係鈴聲啊，鈴鈴鈴鈴鈴嗰個鈴聲啊，咁所以響起即係要起身嘅呢個警號嘅時候，咁係代表乜嘢咧？代表人嘅靈魂會有一啲嘅轉變咯，代表即係通常都下一句就會話咁復興就會到啦咁樣，咁但係我都聽唔止一個人講話，喂！但係審判啊、震盪啊、管教啊、去 awaken 啊等類啦，無論你聽個 positive 定 negative 等，即係任何嘅字去表達呢一件事都好啦，其實都係由教會開始咯，由信徒嘅生命開始咯。咁所以可能有朋友們係覺得我唔好話2026年啦，我過去幾年都唔容易。其實有可能係㗎，有可能係就係為咗要預備嗰個震盪後帶嚟嘅復興咧，神首先預備咗一批人先咯。所以你可以即係同上帝傾下點解呢幾年過得咁痛苦啊？或者過去嗰年點解有啲咁瘀喺我心裡面嘅嘢咁壓迫咧？可以係現實世界有啲好災難性嘅事嘅，例如你嘅經濟係發生啲事，例如係病，例如係家人又發生咗啲事，例如係啲關係有啲好災難性嘅happening 咁樣。咁但係亦都可以係純粹就我覺得我裡面好似被壓迫、被碾碎緊，好似個陶器被碾碎緊，或者好似個我係番茄，我係橄欖，跟住俾人踩緊嘅感覺。咁所以係咯，咁啊希望分享呢一個 prophetic word， 即係我聽翻嚟嘅 prophetic word，咁啊睇下佢係唔係咯。咁啊，跟住仲有講頭先講咗話即係地殼嘅震動啦，即係無論火山啊、海嘯啊，總之即係地球嘅震盪啦，地球有好多嘢會天災發生啦，講緊教會嘅震盪啦，好可能會帶嚟一個復興啦。仲有就係政治經濟，
呢個我唔係好熟嘅，因為我唔係好熟政治啦，咁我又唔係讀經濟啦，咁但係即係好代禱者都有睇到係係咯，政治裏面會有好多震盪。咁其實我哋都已經見到而家啲即係就算我話我唔係好理歐美嗰邊嘅，咁你睇而家中國同日本其實都有一啲風聲起緊啦，跟住又開始呢個核武嘅呢個討論又輕輕冚冚啦，呢個又話要核武，嗰個又核武，最近有日本話即係考慮緊你要唔要核武咁樣等等，即係你見到我哋開始聞到啲風聲啦。咁我唔係話會要打第三次世界大戰咁樣，雖然有啲代禱者就話要積極為呢樣嘢禱告啦咁樣，咁但係我哋都係得繼續睇咯。咁所以政治啦、經濟啦咁樣，咁有啲代禱者即係特別即係當然美國嘅代禱者佢哋會特別針對美國人，就係提醒佢哋喂，你哋醒啦。咁有關經濟嗰部分咧，佢就話即係美國嘅經濟會係唔係好 OK 啊咁樣。咁亦都有人見到日本嘅經濟嚟緊都會唔係好 OK 喎咁樣。咁我即係當然佢哋係從一個領袖啊，上帝 download 即係同佢哋講嘅角度去分享啦。咁如果有啲朋友你係睇好熟經濟嘅，或者你根本從個 trend 你睇到嗰個 pattern 你已經 foresee 到嘅，咁又睇下係唔係真啦。我哋即係繼續睇下點樣咯，係啦。咁所以係咯，仲有可以詳細啲講有關教會嘅嗰個震盪啦。咁因為我諗聽嘅人都好多係信徒啦。唔知有冇啲人係做緊，即係諗住係即係其實應該話大家都係服侍主㗎啦，或者大家都係跟隨主啊，大家都愛主嘅人，咁都係教會嘅一部分啦。咁樣都有代禱者講得好白，就係教會一啲你唔肯變嘅嘢咧，上帝會震到你變為之家。佢我有聽有一個代禱者去分享就係話針對3個 G，Glory Gold and Girls。簡單嚟講就係若果係一啲信徒嘅生命，或者一啲嘅教會，甚至我諗佢呢個 point 係特別針對 institution 㗎啦，即係一啲係真係所謂 church 一啲嘅即係一個組織。你嘅金錢處理得不當，gold 啦，呢個係仲有咩 glory？ 你同上帝嘅榮耀係過唔去。意思咧，即係奪去上帝嘅榮耀啦，藐視上帝嘅榮耀啦。其實即係比較簡單啲嘅講法就係，其實你根本就唔係好尊重上帝咯。即係喺度做，因為扮自己嘅事唔代表尊重上帝嘅。咁但係又唔係話哇，真係好驚啊！而家上帝咪嚟打我、打救我、打鬼我。又唔係咁樣嘅，佢純粹係 warning 啫。咁你總有即係你咁大個 population，你總有一啲人佢係喺嗰個教會系統裏面，其實佢係做緊即係如果同錢有關，我哋就可以用貪污嚟形容啦，係咪？如果同 glory 有關，就可能佢其實係靠即係做緊自己想做嘅嘢，完全同上帝係冇關㗎啦咁樣。咁或你最後一個咧就係同 girls，就係同咪佢用 girls 嚟形容啦，但係其實佢純粹我諗係純粹 download 嘅時候想 rhyme 嗰個 3個 G 咁樣嘅啫，但係其實個意思就係一啲奸淫啊，嚟睇 porn 啊，淫亂啊，即係係唔係講靈性嘅淫亂喎，係真係現實生活嘅已經出到嚟嘅淫亂。咁上帝話佢會嚟處理咯，即係佢可能我諗可能華人圈可能未必會好 familiar with 呢樣嘢咯，但係美國成日都會聽到有陣時即係邊個牧者就係喺一啲性嘅上面有一啲嘅罪行啊，有啲好唔恰當嘅行為啊等類啦，又或者即係始終嗰邊個文化佢哋面對嘅嗰個試探同我哋好唔同啊，佢哋係即係乜嘢都可以做，自由乜嘢都可以做，所以就變咗係會多啲呢啲嘢咯。咁但係你話係咪完全同我哋冇關咧？其實又唔係喎。咁如果上帝係鬧得嘅，其實佢係即係佢首先佢係全球性地處理咯，即係佢唔係淨係處理，佢唔係淨係針對美國去 share 呢個信息，其實係針對全球。咁只不過美國人通常佢美國嘅先知或者美國嘅代禱者，佢就會特別
喂醒啦，hello 美國人咁樣嘅啫。咁所以我哋都要小心留意啊，淫亂啊，錢財啊，同埋呢一個上帝嘅榮耀啊。其實我係唔係行緊做緊上帝想我做嘅嘢啊？定係我做緊自己想做嘅嘢啊？Which 其實咧做自己想做嘅嘢咧，其實唔係錯誤嘅。我即係呢個必須要特別強調，特別我哋亞洲人好容易跌入一個迷思係我唔可以有自己諗法啦等等。唔係嘅，不過咧你就唔好做自己想做嘅嘢，然後搭上帝個名出嚟咯。即係嗰個係兩件事嚟嘅，因為就算我做嘅嘢，即係我做嘅嘢可以係好好嘅，例如我去搞一啲嘅活動咁樣，咁但係唔好即係我諗係好 alert，就係我係咪下下都要搭上帝出嚟？因為上帝做嘅嘢，佢成日都提及榮耀呢個字，就係講緊係例如上帝做一件大事，哇！佢分紅海救以色列人，哇！勁抽係個 glory 係屬於邊個咧？屬於佢嘛？咁所以即係摩西之歌都係讚美呢一個上帝啦。以色列人次次佢經歷一個患難，咁最後個榮耀都係歸上帝嘅喎。無論你話係佢士師記亂到咁樣，其實佢哋即係救完，即係有好多個好差嘅 cycle，然後又上帝派一個人嚟救佢哋。咁其實完咗之後，佢哋個 glory 都係俾翻上帝。及後去到最後，耶穌講話即係上帝同耶穌講：喂，我已經榮耀我已經榮耀我仲要再榮耀咁樣。其實榮耀呢個 concept 係常常即係同上帝嘅同在係一個套餐嚟嘅咯，係唔可以分開，係一個唔可以分開嘅套餐咯。所以我覺得即係就諗上帝其實即係睇學我哋從呢一個先知性話語可以學嘅一樣嘢，就係唔好，因為我哋積極地去諗清楚，去分翻開有咩係我想做，有咩係上帝叫我做嘅咧。其實係同埋有呢啲咩係人叫我做嘅咧，哪怕嗰個係所謂嘅 authority 都好，咁到底係上帝講啊，定人講啊，定係我諗咧？其實都係要小心分開咯。係啦，咁我覺得呢個就算你話唔係出於一個好驚啊，我已經做錯嘢啦，我金錢上管理不善啊，或者我奪去神榮耀啊，定係我即係有犯奸淫啊等類嘅嘢都好，其實佢嘅 purpose 值得我哋去反思咯。咁我覺得好好啊，好一致啊，同上帝向來講嘅嘢其實都係好一致咯。咁所以係啦，來年係咁啦。咁呢個係好似頭先講，哇震盪啊，好似好多都好 negative 喎咁樣。咁但係咧都我有聽到好多好 positive 嘅消息嘅。就係有好多人嘅生命，當然嗱，即係睇下係邊一個啦。即係我唔知邊一個係經歷震盪，邊一個係經歷上帝嘅恩典，因為咁呢個要大家自己求問主啦。佢就話係有多人會有個 prosperity 啊，講緊個生命進入一個結果啊，棵樹結果啊咁樣啦。咁我哋又睇下係咪咯，即係我自己好期待，因為我呢幾年係覺得唔容易嗰啲人嚟嘅，所以但係我覺得唔容易個 point 唔係淨係唔容易咯，而係個唔容易背後。我 download 咗啲乜嘢咧？我學咗啲乜嘢咧？我釐清咗啲乜嘢咧？咁我又覺得我有好多成長同改變㗎，係啊，同埋分清咗好多嘢咯，有啲好亂嘅嘢分清楚，睇得清楚咗，明白多咗上帝係邊個，明白多咗自己係邊個，有啲錯誤嘅嘢拎翻走，有啲做錯嘅嘢就處理翻，咁其實係一個預備嚟㗎，咁所以我自己都傾向覺得，我期望見到。有希望見到復興㗎，即係我自己個人生命嘅復興。係咯，同埋佢都講嗰個 glory，即係伴隨住嗰個震盪，其實個 glory 都會嚟咯。係伴隨住震盪，即係我哋講咗好耐，喂，復興啊，其實會嚟咯。但係咪以我哋諗嘅嗰種形式嚟咧？例如係唔係我搞一個活動，跟住有幾百萬嚟咧，好似以前咁樣咧，咁我係唔肯定，我唔知，定係會唔會以一種新嘅形式，例如係social media，即係信仰
嘅頻道會越嚟越復興咧？我覺得呢個係好有可能係會嘅，即係接駁嗰個末後嘅大復興。媒體啊，一啲跨平台即係跨國嘅呢啲平台係走唔甩咯，係走唔甩。所以你問我，喂，係咪哇嚟緊我教會我以前啊2000人㗎，而家咧真係好慘啊！咁即係如果個復興係咪嚟緊下年都會有2000人？咁我唔肯定啦，我真係唔知。係，但係如果你睇個趨勢就〜即係睇末後嗰個收割嘅趨勢，我存疑嘅，係咪仲係以呢種形式？咁但係當然嗰個我哋可衡量嘅嘢咧，就可能未必係教會人數，但係咧就係信主嘅人會越嚟越多咯。我深信信主嘅人會越嚟越多，但係信主嘅人越嚟越多，係唔係代表我哋嘅呢個所謂教會嘅呢個 business 呢個 ministry 會搞得越嚟越大咧？像以前我哋理解嗰種 mega church 啊等等咧，我係唔肯定嘅咁咯，係就係咁啦。所以無論如何，即係道聽途說分享咗呢一啲 prophetic word 有關2026年嘅咁啊，聽下咯。如果裏邊有説話係撞擊到你嘅，或者你覺得上帝直同你説話喎，咁我祝福你。即係如果上帝提醒，如果有觀眾朋友上帝係提醒你，喂，你好小心啲啦嚇，下年嚟之前你好，即係有啲嘢要 say sorry，有啲嘢你要諗清楚嘅，有啲 decision 你唔好 make 嘅，你就唔好 make 啦，你就要小心啦咁。我祝福你得着上帝嘅啟示啦，得着上帝嘅帶領啦，清晰㗎啦，而且係清晰嘅帶領。如果你係話哇，我聽完好興奮喎，我就係嗰啲真係深信上帝預備我嚟緊要進入一個新嘅季節，係為復興嘅，又係為即係為我個人生命復興嘅，又係為所謂嗰個末後收割嘅，但係我又唔知係點喎。咁我覺得我祝福你啦，都係穩紮嘅喺上帝嘅裏面去結果啦，像一棵樹喺溪水旁，真係 always 都 be hydrated，就真係結果咯，祝福你啦，咁樣係啦。所以咁26年再 recap， 或者26年嘅末我哋再 recap， 又睇下其實係點樣咯。好啦，咁我哋嚟到下半節咧，就我哋今日會開一個新嘅 topic 啦。呢一個 topic 咧就係一個系列嚟嘅，即係頭先講話我嚟緊幾個月都會講呢個 topic 噶啦，就係咧耶和華係邊個咧？我哋又是什麼咧？即係我是誰，你是誰啊？冇錯啦。咁咧，如果翻咗耶穌添，翻咗教會好多年啦嘅人應該好熟咧。上帝即係一講起上帝，如果我同你講話，請你俾3至4個上帝嘅角色、上帝嘅形象嘅話，我都可以喎。大家可以而家諗下，如果要你講5個啊，講5個上帝嘅形象，你會講乜嘢咧？俾10秒大家諗下，係啦。咁咧，我就即係買咗幾本書咧，就係講上帝嘅名啦、聖靈嘅名啦，同埋就耶穌嘅名啦，即係講佢哋嘅稱呼咁樣啦。有埋希伯來文啊，有埋經文。咁我就即係我嘗試用原文去了解多啲，同埋佢有一個系列按上帝嘅名咁啊，都幾好啊！即係好似身份證一個好長嘅身份證咁樣。咁我就覺得其實幾得意嘅喎，因為稱呼咧係代表住嗰個人嘅角色，而透過角色我哋又可以了解上帝多啲嘅喎。係啦，咁分享下最常聽嘅上帝嘅幾個角色啦，睇下你頭先中唔中頭先你諗過幾個啦。咁我盼望大家係諗到5個噶啦，如果5個都諗唔到，咁真係好慘啊！上帝陰公。係啦，第一個就係爸爸啦，係咪？父神，耶穌都教我哋祈禱嘅時候要講我們在天上嘅父啊，唔係地下嘅 Sugar Daddy， 係 Heavenly Daddy 啦。雖然佢同 Sugar Daddy 可能某一啲嘅特徵係有啲相似嘅，例如佢會即係對我哋好好啊，供應我哋等等啦。嘅講笑啦，呢個當然唔係啦。咁如果佢係 Daddy 嘅話，那我是誰？
咁我就仔女噶咯喎，因為如果佢係爹哋，冇理由我又係爹哋噶，係咪？即係兩個爹哋咁，即係咁唔 make sense 啫嘛，呢件事就係爹哋啦，同埋仔女啦。咁啊，第二個咧，我諗好少人會講嘅，就如果會講嘅，你係即係應該係我相信係女孩子先會諗嘅呢一個，就係情人或者丈夫啦。咁啊，如果你睇即係屬舊日就成日出嘅呢個概念，你睇先知書，佢間唔中就會彈一個就係即係講以色列嘅罪，就係講你出軌，你即係佢用淫婦呢個字啦。其實個 point 就係你出軌咁樣。咁啊，然後雅歌啦，雅歌啲人都話。即係除咗面嗰層講愛男女嘅婚姻愛情之外咧，其實講緊上帝同人嘅嗰個婚姻嘅愛情啦。以及何西阿書啦，何西阿書就係最強嘅，成章都係講緊上帝係丈夫嘅形象出現嘅。咁啊係啦，咁如果上帝係丈夫係情人喎，咁我哋就係信徒就係妻子啦，亦都係情人啦，係啦。咁啊，呢個好好，我好期待講呢個，因為呢個我係有好多經歷嘅，所以我覺得係好值得探討嘅。咁當然你話哇，唔可以咁樣諗，即係我諗可能我唔肯定華人社會係唔係仲係好抗拒，即係對於呢啲講情情塔塔嘅嘢會唔會好抗拒啊？即係覺得唔可以講啊咁樣，咁即係因為 to be honest，我係冇聽過教會係講雅歌嘅。我喺教會嘅 setting 裏面啊，教會以外嘅 setting 咧我就有啦，例如 gathering 啊，例如我上網睇一啲個網上嘅講道啊，即係專課上網分享嘅講道，唔係喺人哋直播人哋教會崇拜嗰啲。咁所以我都會存疑咧，即係其實係咪大家仲係好避忌咧？但係我唔知係咪年紀關係啊，但係我覺得越年輕嘅係越容易了解，即係越容易進入呢一個奧秘㗎。咁啊，我唔肯定啦。咁啊，如果即係觀眾朋友有啲咩意見都可以分享下。咁下一個啦，頭先講咗爸爸啦、情人啦、丈夫啦，跟住仲有一個就係即係成老時常出現嘅，即係 always 都出現噶啦。祈禱又係佢，教導嘅時候又會講佢咧，就係上帝啦、王啦或者主，係啦。呢三個我黐埋嚟講，咁啊到時我會講一集係即係特別講呢三樣嘢咁樣嘅。主啦，就係主人啦，係咪？owner 啦，我嘅 owner 啦，王啦，我嘅 king 啦，係咪？我嘅 authority 啦，神啦。咁呢個神呢個概念再複雜啲，佢係即係講緊成個世界之上嘅嗰個 authority 啦。即係通常講王就會講係一個社會性結構嘅王啊嘛，係咪？嘅最大 authority 就係神，就係再 above 一啲咁樣咯。連我哋嘅生活嘅嘢啊、稅務嘅嘢啊、房屋嘅嘢，佢會處理，係連講 deep down 去我哋生命裏面、靈魂裏面嘅嘢，佢都係 take 一個 authority。咁上帝啦、主啦、神啦，咁咧當然對應嘅角色咧就係子民咯。咁啱呢三個角色對應，通常我聽都會係啊，你係我嘅主，我係你嘅子民；你係我嘅王，我係你嘅子民；你係我嘅神，我係你嘅子民咯。好有趣呢個，所以我哋有機會可以聽下，有機會可以再即係詳細啲講。係啊，呢個又係成日出現啦，下一個又係 always 都出現嘅，就係牧者啦，係咪？上而耶穌都話我係好牧人，上帝又話我係像牧人一樣去 take care 你哋嘅咁樣啦。呢個真係入門啊，應該入門嘅基督徒最常聽係呢一個咯。然後個對應就係乜嘢咧？就係通常我哋講羊嘅，但係我就即係 extend 多少少，就係其實農場嘅動物們都係可以嘅。通常都係羊，係因為佢哋當時以色列人牧羊係即係佢哋係羊係一個 flocks， 羊係一個好重要嘅佢哋嘅財產，咁所以我哋即係咁就咁羊就係如果愛牧人咁，通常都係羊咯講。不過其實如果你話係馬馬都有啊，其實上帝都有形容過國家，某一啲嘅國家係像馬一樣啊，即係講個嚼環啊等類。係咯，咁呢個延伸咧，我覺得有一個容易啲理解，即係牧羊人呢個聽到好多，已經可能有啲既定概念，已經覺得係好悶啊呢個。咁你可以用鏟屎官嘅角度諗咯。我成日覺得而家嘅世界即係實在太多人養貓啊狗啊，應該大家即係非常之了解
養寵物係一件咩回事。即係當然養寵物我哋會話自己係主人啦，但其實你上網睇呢一個即係貓貓群組嗰啲咧，就會睇到大家都會話自己係鏟屎官，然後就係會面臨一個狀況，就係佢唔係聽你講嘢嘅，像主人一樣嘢，佢會喺你買20 pack 罐頭嘅時候就選擇轉口味，同埋喺你買貓窩嘅時候就選擇要個紙箱。所以我覺得呢個形象化，即係呢個種形象化呢個幾好。同埋我成日都講貓做例子，係因為我好中意貓咁樣，所以未來嘅 podcast 可能會間唔中又會聽到一個同貓有關嘅比喻。係啦，跟住鏟屎官之前牧者啦，係啦，跟住下一個又係唔算入門級呢個，但係咧可能你比較核心一啲嘅，或者你開始討論到會服侍主，就會聽到呢個 term 叫做耶和華元帥咯。元帥即係佢係軍隊個 head 咁樣咯，general 即係佢嗰個叫咩？佢個將軍或者係佢嗰個軍隊嘅將領，或者佢係個落 order 個人嚟嘅。咁樣相對嘅嗰個概念，嗰個角色咧就會係我哋係軍隊啦，或者士兵啦咁樣。咁應該即係都有唔少人都有聽過行軍啊，我哋係耶和華嘅軍隊啊呢一啲概念嘅。咁啊特別門訓嘅時候，我相對就會聽得多啲啦。咁啊最常聽嘅經文咧就係以色列人出埃及之後咧，耶和華就話嗰一日咧，耶和華嘅軍隊咧就出咗埃及啦咁樣。好啦，下一個咧就會係係唔係常常講嘅，但係阿媽，即係如果你信徒嘅話，就會覺得係阿媽係女人嘅一個角色啦，就係創造者啦。當然創世記第一章已經講晒啦，即係佢就係做水又係水唔係佢做嘅，水係本身有嘅。水係水即係水啦，佢分開水啦，跟住佢創造生物啦，靈長類啊、鳥類啊、魚類啊、人類啊，blah blah blah，創造啦。咁所以嗰個對應嘅個角色咧，我哋就係被造物啦，被造物啦。咁呢個係好得意嘅，呢個概念係好得意，因為佢例如我如果攞創造者與被造物呢一 pair 同鏟屎官與寵物呢一 pair compare 咧，鏟屎官即係例如我養寵物啦，我係養佢，或者我可能已經係佢即係所有佢有關佢嘅 responsibility 都壓喺我個膊頭度噶啦。但係咧，我唔係佢嘅創造者啊嘛，我唔係 create 隻貓嗰個人啊嘛，所以當然你有時就要揾獸醫啦，因為佢哋有專業知識按就多啲專業知識按隻貓嘅身體係點啦咁。但係創造者呢個概念係好 original 好原始，係同埋係好超越性，就係佢係完全知道晒我點嚟嘅咯，即係我個骨頭、我個構造、我裡面嘅血嗰個成個流動、我嘅任督二脈、我嘅淋巴，全部佢都了解知道，同埋佢係知道晒成個 history 咯，即係因為佢係最原初嗰個嘛，所以係好得意嘅。我覺得即係創造者呢一個嘅角色咁樣啦，係啦。咁頭先一次過講咗好多個啦，跟住落嚟咧就講一個比較唔係好多人想聽嘅，或者其實教會係真係少講嘅，就係審判官啊。如果上帝係審判官，即係通常都會講慈愛啊，或者想講啲開心啲嘅嘢嘅，但係其實上帝係有審判官呢個角色咯。咁如果你睇成個即係啟示錄都會睇到啦，咁同埋先知書等類其實成日都講話審判啊等等審判官啦。咁如果係個對應嘅角色就係我係法官啦，講笑啦，梗唔係法官啦，梗唔會係坐佢隔離嗰個啦。如果佢係審判官，我就係坐喺 opposite 嗰個，即係被審嘅人咯，等候審訊嘅人咯。咁呢個概念其實又唔使太驚喎，因為你審判官佢可以係好 positive 噶嘛，因為佢可以係我判你，例如我哋成日都話balance 攞，即係當我將我哋嘅靈魂擺上個稱度，咁我可以係好稱噶。即係我可以係好重磅嘅，所以我可以係好個靈魂係好好嘅。咁其實呢個都係一個審判嚟嘅喎。
呢個都係一個判斷案，佢好好喎，佢個內心係好好啊，又話看我哋嘅內心可以係睇到好，但係當然都會睇到係唔好咁樣啦。咁然後佢個審判官例如賠償嘅，佢負責噶嘛。例如如果我即係我有咩虧欠，其實佢可能係判個賠償俾我嘅。其實呢個係好 positive 嘅嘢嚟嘅喎。咁但係當然都，如果我欠人嘢或者我不斷地得罪住上帝，可以藉住即通常大型啲嘢個聖經裏面成日都係講 country，即係或者嗰個係啦，嗰個國家經歷個審判係講緊成個國家係滅亡啊、被擄啊、被打倒啊、經歷患難啊等類咁樣。咁呢啲咁樣嘅審判都有，所以呢個我覺得係值得探討嘅，因為我哋嚟到末後嘅日子咧，越嚟越多人，越嚟越多天災，我哋一定會問到底係咪審判？就算唔係信耶穌嘅人都會問係咪遭天譴啊？係咪？即係當我哋面對一啲人類不能夠解釋嘅嘢嘅時候，我哋就會問，或者我哋 out of control 嘅嘢嘅時候，我就會問個天咯。所謂其實即係 above 我哋靈裡面嘅嘢。咁但係當然基督徒我哋知道嗰個其實就係唯一得一個咯，上面就係得一個就係上帝啦。咁即係當然如果你話三位一體計三個都即係都係嗰啲啦，都係佢哋咯。總之都係嗰班人，都係嗰幾個。其實就係佢哋去 make 緊好多 decision， 睇緊好多我哋嘅 decision， 佢又看緊好多人嘅內心行為同埋決定。咁審判呢個概念係會越嚟越需要去明白，需要去討論咯。咁我哋就早啲去預備啦。其實都唔早啦，都即係都經歷咗好多嘢啦已經。以免真係殺到啊，好大件事殺到埋身，我哋先了解咯。咁我覺得聖經一早寫咗佢有呢個 character，咁何樂而即係何不了解下咧？咁樣係啦，咁樣講一個好似有啲驚嘅一個上帝角色啦。下一個咧就係講救贖者啦，或者拯救者啦。咁大衛成日都講嘅，因為佢好唔容易啊嘛，所以其實都主啊，你我嘅救贖，主啊，你我嘅拯救咁樣。咁當然啦，如果佢係即係上帝呢個飛行服務隊嚟嚟救我哋脫險，救我脫離呢一個喺山上面如果我遇難嚟救我嘅嗰位咧，咁我就係咩咧？我就係被拯救嘅人咯。係啦，咁呢個又係我諗係成日都講嘅，因為我諗呢個入門嘅基督徒成日都聽嘅，因為反而咧可能係進入咗服侍嘅人咧，可能會我唔知係咪啊？大家可以分享下，係咪你有冇啲服侍咗好耐嘅人已經反而好遙遠啊？所謂呢個我係被拯救嗰個係好遙遠啦已經，但係其實上帝係 constantly 都係一個救贖者、拯救者，因為我自己覺得啦，我嘅生命啦，可能有啲人嘅生命好完全嘅，但我成日都覺得我嘅生命就係成日都需要耶穌嚟打救我，要耶穌神權打救我咁樣啦。講笑啫，即係佢唔係用神權，佢係用神嘅主權、神嘅力量、神嘅佢嘅智慧嚟拯救咁樣。係，應該我諗好多人都係喺患難裏面開始會尋求我哋一般認知以外嘅一啲力量。咁通常嗰個都會係一啲屬靈嘅力量，睇唔到嘅嘢，神靈嘅嘢。咁所以我諗有唔少嘅人都係認識上帝嘅第一個嘅角色咧，會係佢係救我嗰個咯，佢係我幫我嗰個咯。係啊，隨時嘅幫助者，救我脫險嘅，我經濟有需要嘅，佢嚟幫我嘅。我屋企人有咁樣狀況，佢幫我嘅。我病咗，我需要醫治，佢嚟醫治我嘅。即係醫治者有機會我哋再講，但係我都係拍落去幫助者、救贖者、拯救者咁樣。總之我哋就係被 help 嘅嗰個角色啦。係啦，咁頭先我一次過都講咗1、2、3、4、5、6、7、8至9個。8至10個啦嘅上帝角色噶咯喎，咁所以咧，原來我咧作為一個信徒，即係先講個人啦，唔好講群體住啦。我作為一個信徒，就算我未服侍主之前，或者我服侍主都好，其實我可能可以有8至10個唔同嘅 character，即係同上帝傾偈噶喎。咁呢個係好得意嘅，我覺得，因為可能人，我唔知大家信即係有冇，即係頭先我8至10個，有冇啲上帝角色？或者你嘅角色咧，從來冇經歷過嘅。例如我有估㗎，我估啦，
嗱，首先我覺得鏟屎官呢個概念係好嶄新嘅，所以咧我係俾 credit 我自己，我真係覺得自己好有創意。我相信好少人係會曾經有諗過，我哋同上帝嘅互動可能有啲像呢一個嘅鏟屎官同寵物嘅喎。另一個咧就係丈夫咯，丈夫妻子咧係嗱，我諗有好多認識聖經嘅人咧係會一定會聽過呢個概念，因為佢成日出現嘅，其實係一個好 main 嘅一個概念嚟嘅。其實，但係體驗係兩樣嘢咯，即係我有幾多人真係好體驗到，或者曾經有諗過我想去體驗，咦，上帝我嘅丈夫愛佢妻子咧，咁我係估呢個係少人會諗嘅。第三個就係審判官咯，我諗有好多人都，我估係有好多人會避咗佢咯，或者 misunderstand 咗，或者可能一聽到就覺得哇唔中意，就唔中意上帝咁樣，所以就即係避咗呢一個。其實我係被審，我係企喺嗰個 court 嗰度，上帝面對住我，有啲即係喺度睇緊我嘅生命，判斷緊一啲嘢嘅咁樣嘅角色，係咯。所以唔知咧，唔知對你嚟講，頭先我講嗰8至10個角色裡面，有邊一啲你係常常都係覺得上帝係就係呢個形象，而你又係好 familiar with 嘅？例如我有個朋友咧，我哋話佢即係三位一體啦，即係聖靈、耶穌同埋父神啦。佢成日都係講父神嘅，佢同上帝嘅互動咧，就成日都係嗲爸爸咁樣嘅。咁所以我哋都即係真係有嘅喎。佢係真係一見到佢，無論佢總之分享親同上帝嘅互動咧，就好似爸爸同女咁咯。即係當然係健康嗰啲啦，sweet 嗰啲啦咁樣。而相對地就好少聽到例如審判官啊、主啊、神啊呢一類嘅字詞係少啲出現啦。咁我有另一個朋友咧，佢成日都話上帝係佢嘅主喎，成日都話上帝係神。講親上帝咧，佢就話主啊、神啊，祈禱又係用呢啲 term。咁樣咧就好少講情人嘅，好少講妻子、丈夫呢一個互動嘅，幾乎係零嘅。咁我又有另一個 friend 咧，成日講上帝係救贖者係嚟幫我哋嘅，上帝係幫我哋㗎。咁當然佢都係成日幫人嗰啲人嚟嘅，所以即係我成日都俾上帝救㗎，我成日都俾上帝救㗎，係啊，所以我哋都去幫人哋，我哋都去救人哋。咁嗰個係一個超中意傳福音嘅人嚟嘅，所以係唔出奇嘅咁樣啦。所以佢係好適合 spread 呢個即係對入門嘅人嚟講好容易理解嘅呢一個上帝嘅形象，就係救贖者啊、幫助者啊、拯救者咁樣咯。係，所以其實真係幾得意嘅。每個人佢認識上帝有一啲形象，佢會特別容易特別係可以進入嘅，但係都有啲上帝嘅形象佢特別唔可以進入嘅。例如咧，父親呢個咧，我真係聽過唔少人講，係唔同年紀嘅人都有分享過，即係見證入邊講啊，平時 share 講就係食唔到爸爸呢一個概念咯，即係冇辦法當上帝爸爸。我曾經有聽過一個年長啲嘅人，佢即係牧者嚟嘅，佢就分享佢曾經嘅經歷，就係佢可以同耶穌傾偈，可以聖靈互動，完全冇嘢，但唔可以當佢爸爸，唔可以同天父講嘢。咁當然通常即係基本上都90%都係因為家庭背景噶啦。咁所以其實上帝嘅角色係好值得我哋了解同埋即係去 unlock 啊。其實可能因為家庭嘅背景嘅緣故，或者因為我哋成長嘅經歷嘅緣故，有一啲上帝嘅面向嘅所謂，即係如果上帝係一個鑽石，佢有好多個面，有啲嘅面我哋係有損失㗎，即係我哋冇機會認識，但係其實嗰個可能都好重要㗎喎。係啊，因為我哋上帝完全啊，即係簡單嚟講，佢包攬啦，係咪？乜都係你，咁又係真係，佢係真係乜都係佢。咁所以認識上帝嘅唔同嘅面向係好開心嘅一件事，同埋其實係帶嚟一個好大嘅醫治嘅。如果特別係例如，喂，我因為同爸爸嘅關係，其實有好多狀況，其實我係完全接受唔到同上帝，即係你唔好做我老豆咯，你唔好以老豆嘅樣出現我面前咯。其實可能正正就係透過
即係可能呢一個受傷嘅生命，佢需要嘅其實就係父親啊，就係地上嘅唔完全嘅父親帶嚟一個好大嘅 brokenness， 但係上帝係完全嘅父親，其實係你會嚟填滿我哋嗰個窿咯。因為頭先我提及到話上帝話有8至10個佢嘅角色啦，其實相對我哋都有8至10個角色。如果我唔能夠承認上帝係我父親，其實我係 eliminate 緊我自己嘅某一個部分嘅喎，即係我係唔能夠，我係沒有子女呢個角色嘅。其實對我嘅生命嚟講係有啲慘嘅，真係慘嘅。例如如果我話哇，我係唔可以接受我自己係上帝嘅老婆嘅喎，喂，其實我 lost 咗啲嘢嘅喎。例如我係生命裏面冇經歷過我係被拯救呢個角色嘅，我長期都係覺得我係軍隊，我係士兵嘅，或者我係其他嘅，我係子民嚟嘅咁樣，咁又好似 lost 咗啲嘢喎，即係唔完全啊。所以有人耶穌有一句説話，佢話你哋要完全像你嘅父完全咧，即係呢句説話即係可以解釋嘅空間，可以了解嘅即係可以 elaborate 嘅空間好多啦。但我記得其中一樣我哋可以更近明白呢樣嘢，就係先從了解上帝嘅唔同嘅角色，了解我嘅唔同角色，其實我會了解到上帝嗰種嘅大包圍同完全，更整全地了解佢。其實同時間係更整全地了解緊我自己，更整全地進入緊我自己。咁當我裡面整全嘅時候，我自然我生命好多嘢都會整全啦。例如我拍拖，例如我做爸爸媽媽，例如我去服侍，例如我唔好服侍啦，我返工。例如我去幫人，例如我去落一啲判斷，其實自自然然由我裡面，即係由心裡面發出嗰樣嘢，就會正確咯，就會對路咯。咁所以係啦，希望呢個分享對你有啲啟發啦。嚟緊我會開始逐個，即係每一個星期都會逐個角色，一個 pair 咁樣去分享啦，同埋希望有一啲禱告可以幫助大家，亦都希望有一啲誤解可以釐清啦。例如上帝係審判官，佢好衰咁樣，即係呢個完全係誤解啦。例如我唔可以做上帝老婆，我係男人，即係呢個又係誤解啦咁樣。嗱或者上帝就係我就係上帝嘅軍兵啦，咁我就係佢嘅奴隸咁樣，即係又係誤解啦咁樣等類啦咁樣啦。係啦。最後就可以分享，其實當我哋講起上帝嘅時候啦，頭先我講嗰啲全部都係角色啦。其實咧，通常講上帝仲會講埋佢嘅功能性啊，或者佢嘅屬性嘅，例如係佢係忌邪啦，佢係榮耀嘅神啦，佢係公義嘅神啦，佢烈火嘅神啦，真理嘅神啦，信實嘅神，佢係活水泉源等等啦。咁呢一啲係同屬性有關嘅，佢就唔係角色，即係例如上帝真理咁樣，佢唔係一個角色，冇一個我對應嘅角色啊嘛，即係冇得做對手戲。例如榮耀咁樣，又係即係冇一個咁樣嘅 pair。所以有關呢一啲上帝嘅 character， 呢一啲 character 嘅嘢嚟嘅，就唔係 identity 嚟嘅，唔係名牌嚟嘅，唔係佢着嗰件衫嗰個 look 嚟嘅。咁有機會將來再可能下一個 series 再分享啦。咁你又話俾我聽，你有冇嘢想知道？有冇嘢係疑問？有冇你覺得好得意、好想分享嘅，同上帝有關嘅，同神嘅屬性有關嘅，同神嘅角色有關嘅？又或者你頭先聽完，你會唔會諗起你一啲嘅經歷，你又想分享下咧？歡迎你喺留言裡面去同大家分享啦，我哋討論咁樣。所以今日就去到呢度啦。咁祝福大家聖誕節快樂！我哋下個星期再見，拜拜。